各位網友，大家好，咁好歡迎咧，大家再一次嚟到收睇每個星期 Beyond KOL 嘅專題。咁如果有留意我哋過去兩個星期咧，都知道我哋都一連兩次咧講咗關於香港人嘅未來。咁咧，我初初咧就以為講兩次乜都講完啦，係咪？咁原來講兩次都未夠喎，都未進入到最後個戲肉喎。咁因為第一次我哋就講咗。關於香港年青人所面對最大嘅困難同埋挑戰啦，咁我哋嘅定位咧就係話其實身份嘅認同特別係喺佢哋作為一個香港人點樣去面對中國大陸啦，點樣去面對世界咧，係一個好大嘅挑戰同埋疑惑喺度嚟嘅。咁呢個其實唔係淨係佢哋嘅問題啦，其實整個香港嘅社會咧，大人咧都係有呢一種嘅 confusion 喺度。咁既然大人都有 confusion 嘅話，好難怪細路仔冇啊。咁第二個星期咧，即係上個禮拜啦嚇，咁我就講咗咁既然喺一個身份咁混亂嘅時間，咁又即係點樣去處理咧？特別係作為一個香港嘅教育制度裏邊點樣去處理呢啲問題咧？好尷尬喎！有時咧，上次蘇 Sir 咧都用咗幾個例子啦點樣去處理一啲嘅，即係點樣拿捏嗰條線咧？其實真係要講少少智慧嘅咁今個禮拜咧，蘇 Sir 同埋 Andy 咧都會係繼續喺度咧，同我哋傾下咧。再進入一步嘅問題啦。咁首先我都講下啦，即係如果大家如果想多啲了解蘇 Sir 同埋 Andy 咧，咁就麻煩你睇翻兩個禮拜之前，即係話第15集咧咁嗰一次咧就會有佢哋嘅介紹嘅。咁今日咧我哋就唔嘥時間咧，再講多次啦。OK，咁我哋今個禮拜咧就直接進入呢個議題，或者我哋嘅傾嘅題目好快啦。咁嗱，我一路咧都講咗好多香港人嘅未來啦。咁上個禮拜咧就比較從一個宏觀啲嘅角度去講其實佢哋面對咩問題啦香港其實係即係有啲乜嘢嘅好大嘅問題，以至到青年嘅成長有一個更大嘅障礙有更大嘅問題 pass on 俾佢哋咁樣樣。咁咧，我知道今個禮拜我就想從一個比較個人啲嘅角度，因為我知兩位咧都係有教學生啦兩位咧都係一個父親嚟嘅咁樣。咁我就想從一個父親啦同埋教師嘅角度咧去睇下年輕人嘅未來。咁第一樣嘢咧，我就好直接問兩位啦，就係你覺得好多人都話香港年輕人咧係冇未來噶啦，死路一條噶啦咁我想問你哋係贊成定係唔贊成咧？你覺得其實仍然係有希望嘅，唔使咁悲觀嘅，你還是都覺得真係要快啲去外國讀書好啲啦咁。不如我問下 Andy 先你自己覺得咧？即係本行經濟睇，咁你而家中國發展咁好，而亦都個勢頭唔係一年兩年嘅嘅事，即係佢係 up trend 嘅。咁你有個咁嘅經濟機會，而個社會不斷咁去改善嘅話，咁起碼宏觀上佢哋個未來係好嘅，即係你一定好過喺個即係 down trend 嘅國家嗰度生活嘅，即係呢個係個大環境啦。咁如果 Andy 你講唔好意思，我打岔一你先。咁其實你即係同好多人同講，就係話唯一嘅希望就係上大灣區發展嘅喎。咁其實好多人就覺得呢個唔係一個希望嚟嘅喎。呢個係一個客觀嘅事實，香港嘅成個已經係一個大陸嘅 sub engine 嚟嘅，佢 by self 唔係一個 engine of growth 噶啦，已經。就算以前會比較係嘅，佢係 serve 個 world economy，咁但係而家已經唔係嗰回事嚟噶啦。即係如果你講話係咪大灣區或者中國嗰個問題嘅話，呢個係一個客觀事實嚟嘅，即係香港嘅經濟環境而家係咁樣。咁而經濟好嘅時候，你自然會多資源去發展個社會其他方面。咁所以會係我睇到個社會或者經濟個大環境係會向好嘅機會係多過向差嘅，或者係原地踏步。咁如果就咁睇翻啲學生或者係我啲仔女嘅話，咁
好視乎佢哋自己個諗法係唔係識得去掌握身邊嗰個大環境俾佢哋嘅機會，同埋佢自己點樣想去計劃自己人生嘅。咁但係我亦都譬如話我啲學生咁有啲屋企移民或者佢自己想去外國嘅，咁我都鼓勵佢哋去外國，因為就好似上一集咁樣講係個 process 嚟嘅，即係唔應該幫啲學生或者啲仔女倒模嘅。咁好多時教育即係教育自己啲細路仔出嘅問題就係話好多父母係希望倒模嘅，即係佢可能係覺得自己好成功，想啲細路仔都行翻自己嗰條路，又或者覺得自己好唔成功啊，唔希望自己啲仔女行翻自己嗰條路。咁兩樣都係倒模嘅，即係你 end result 都係倒模嘅。咁但係其實個細路仔唔係你個 property 嚟噶嘛，你俾咗個生命佢，咁即係其實都係天賜嘅一個禮物嚟嘅。咁但係個人生係佢哋自己嘅，即係我覺得父母嗰個角色係你會 enable 佢有一個咁嘅能力去計劃去行佢自己個人生行得美滿。等等先啊，我都所以停一停先，因為你講嘅父母角色咧，我哋下一步再講。不如我哋問埋阿蘇 Sir，就係話你嗱，我知你一定唔會講話唔好嘅，因為你作為一個教育工作者，你點可能就係話而家香港少一條啦，個個走去個個讀書都冇可能嘅。不過我都想聽一聽你嘅，因為咧嗱 ，Andy 就講咗從一個大環境啦嚇，咁當然有人唔同意嘅，因為佢覺得即係好多即係我喺金融呢一行都有相當日子啦嚇，咁我每一次出去開 conference 咧，就梗講親中國咧，就梗係有大好友，就梗係有大淡友嘅嚇，即係過去嗰10幾20年咧，我聽到無數，即係我真係講可以好講就話係無數咧，有好多人就話中國咧出年就冧噶啦，即係個出年就冧噶啦，未冧咧都一定冧噶啦咁，即係呢啲好啦嗱，即係我諗呢個係 Andy 自己睇法啦，不過我都想聽下你嘅睇法，即係除咗從一個經濟嘅角度嚟講之後，其實好多人都話啊，其實好多價值觀啊，譬如你上次都講啦嚇，即係個普世價值觀啊咁。咁呢啲嘢你自己又點樣睇咧？因為好多人都話其實可能而家中國政府行嘅一套同一個即係西方世界嘅普世價值觀咧係唔同嘅，即係呢個係事實嚟嘅嚇。無論你中意唔中意，你覺得佢啱定唔啱都，呢個係事實嚇。咁嘅環境之下，所以有啲人覺得哇，都同世界價值觀有個咁大背道而馳嘅時候，會唔會就代表佢冇希望咧？咁我都想聽下蘇 Sir 點講。係，我諗就嗱，頭先 Andy 講咗啲經濟啦，因為我哋大家都係經濟嘅 background，咁我嗰度都可以講好耐嘅。不過我諗Terence 都想 focus 多啲喺其他方面啊。我唔會覺得話冇希望嘅嚇，我唔會覺得死路一條，一定唔係嘅嚇。有兩點去即係想分享啦嗱。第一咧就係我諗大家都係讀經濟都係 social science 嘅一種，社會科學嘅一種。咁喺社會科學同呢一個natural science 咧，自然科學咧係有一個唔同嘅地方嘅，就係咩咧？自然科學所研究嘅對象咧係你嘅研究本身。對你所研究嘅對象咧係冇乜影響嘅嚇，直至到去到即係不確定定律啦嗰啲就唔好再講啦。一般嚟講咧，你研究植物咧，唔會因為你嘅研究而令到嗰個植物係會有唔同嘅表現。但係咧，社會科學咧，你研究緊嘅對象就係我哋自己嚟。咁所以咧，當我哋做預測嘅時候咧，就係話頭先講緊預測啊嘛，係咪悲觀咧個未來係嘛？我哋不能係分割出我哋自己喺呢一個咁樣嘅過程裏面，我哋扮演嘅角色嘅。所以咧，樂觀同悲觀咧，都睇我哋自己點樣去面對。即係話咧，如果我哋係睇佢係完全死路一條嘅話咧，咁嗰個 self-fulfilling prophecy 佢就一定即係都係好極有限嘅，係嘛？咁所以其實我哋係會扮演一個角色嘅，佢會變成一個悲觀定係樂觀嘅結果咧，我哋自己都係有個 role to play 嚇。咁所以如果係咁嘅話咧，就唔係純粹一個我做一個預測，
咁簡單嚇，我哋都要意識到我哋自己其實係喺呢個過程裏邊，我哋有角色。好啦，有咩角色？點樣可以即係都睇到話啊？好似空間窄喎，即係economic society，即係話究竟係一個譬如價值觀啊，全人嘅成長方面啊，咁係咪就即係冇空間咧？咁樣咁我又覺得唔係嘅。調翻轉頭係一個困難嘅環境咧，其實你可以話令到我哋做唔到我想做嘅嘢，但係亦都可以話咧，令到我哋做到嘅嘢咧係更加有深度。因為當你有咁多嘅價值嘅衝突，頭先即係上一集我哋講過話，年青人面對嗰啲一啲嘅困難，譬如有好多好大嘅 issues 咧係未理順嘅，所以咧有好多嘅衝突可以有兩極化，係嘛？從一個學習嘅角度嚟講咧，呢個係一個俾到好多嘅資料俾我哋，令到我哋唔會咁容易好簡單化睇事情。正因為呢啲咁嘅衝突，如果你 stand back 褪後一步去望一望嘅話咧，呢一啲就係喺一啲風平浪靜嘅時候咧係見唔到嘅一啲嘅資料。嗱，你從呢個角度去講嘅話咧，而如果我哋都可以令到我哋嘅仔女、我哋嘅學生係從一個上一集我哋講過，即係話從一個比較係反省一啲嘅角度，唔好咁快 jump to the conclusion， 而係留一個空間，有一個嘅反省，有一個嘅謙卑啊，對人哋亦都係有一種嘅同理心，不同嘅意見，我哋都試下感同身受去了解下點解佢會咁講嘅，最後你都未必同意。但係咧，當你了解多啲，其實佢點解咁樣講嘅時候咧，可能你嗰個手法可能都未必即係嘅手段咧，即係話大家互相丟嘅交往嘅手段都可能未一樣嚇。咁所以困難嘅時候唔係代表係冇希望嚇。如果你從一個成長學習角度嚟講咧，可能係即係好視乎我哋點樣將佢咧，都會變成一個嘅學習同埋成長嘅一個機會啦，係咪？所以你譬如話你好簡單，你練運動練跑啊，呢一個健身啊咁樣，都係將自己擺喺一個比較困難極端嘅環境啊嘛。你呢個健身你就要舉重啊嘛，你舉啲好輕嘅嘢唔會令到你大隻啲嘅。即係我聽完啦，我聽完蘇 Sir 講咧，我突然間諗起咧，即係第一就係有危就有機咯，即係我覺得呢個都係嗰個睇法。咁同埋咧，又讓我咧諗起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幾集之前咧，如果大家有記得咧，阿 Wilfred 咧都係我哋其中一個同學啦，阿 William 啦嚇。咁佢都講過，即係佢講否卦嘅時候咧，佢話可能咧否極咧就會太耐㗎。咁呢個都係每一個，即係俾我哋睇到，其實當我哋睇到好似都真係好空間好狹窄啊，冇乜機會嘅時候咧，好似蘇 Sir 咁講，即係如果我哋真係繼續堅持落去嘅時候咧，可能我哋睇到真係有一個嘅做咗一啲嘢出嚟咧，令到個整個情況咧係改變。咁呢個都係好真嘅。咁我都想問啊，咁你話 OK，咁如果你話都有希望嘅，咁要可以做嘅咁作為一個家長可以做啲乜嘢咧？因為你上次都講嘛，其實社會有好多問題，就因為佢基本上面家長嗰個都未理順自己嗰個矛盾嚇，即係佢都未能夠掌握到呢個世界咁複雜嚇，即係如果從香港嚟講，就係由一個過去一個殖民地轉變到俾大陸即係回歸咗大陸，然之後好多大陸嘅經濟起飛各方面嘅嘢，即係。其實基本上嘅世界喺度變嘅時候，佢可能都未處理到佢自己個身份角色個 identity 嘅問題。咁其實作為一個家長，你有啲乜嘢，或者你自己作為一個家長嘅時候，你點樣去面對呢一樣嘢咧？不如蘇 Sir 你講下，即係作為一個家長有啲乜嘢提醒可以俾佢哋咧 ？OK 嗱，其實當我哋解決個問題，就好似頭先 Terence 咁樣講，要咁樣解決個問題嘅時候咧。其實嗰個起點咧就係好清晰嘅，
個起點咧係要由自己開始嘅，即係話我哋都自己要有一個嘅反省嘅心，有一個嘅意識，就係話咧，我可能抱持有某一啲嘅價值觀啦，或者某啲對事件嘅睇法啦，但係咧我未必完全啱晒。你有個謙卑嘅心啊！如果我以咁樣嘅作為起點嘅話咧，第一呢個係一個身教嚟嘅，因為你都想你個仔入佢都留有餘地啊嘛，咁先至會聽啊嘛，咁所以你自己要個身教嚟嘅。第二咧，你咁樣做咧，咁樣嘅態度咧，你係會大啲機會咧，係同你嘅仔女咧係建立到一個信任嘅關係，因為你唔係嗱，尤其是當然啦，不同年紀我哋有不同嘅程度去做呢樣嘢啦。但係如果我講譬如中學生 teenagers 咧，我哋絕對係唔好低估佢哋嘅推理嘅能力，或者佢哋獲取資訊嘅能力啊。咁所以咧，如果你係有一個咁嘅謙卑嘅心理，你係踏出咗第一步好重要嘅一步，就係一個信任啊。咁呢個信任跟住佢點樣做咧？咁樣樣嚇。咁咧呢個就係一個好重要嘅，就係我諗係都係好耶穌會嘅，就係話我哋重視 conversation， 我哋希望有一個 conversation， 我哋唔係一個 debate， 我哋唔係一個 lecture， 我哋係一個 conversation。咩叫 conversation 咧？conversation 咧係大家有表達，大家有聆聽，有表達有聆聽，聆聽表達嘅過程咧，大家有機會出現改變，唔係淨係嗰個學生或者仔女，係包括父母自己嚇。咁樣嘅話咧，呢個 conversation 咧就開拓咗一個好重要嘅空間，唔係一次過傾掂，所謂傾掂數唔係，但係開拓咗個空間咧，就係大家一路嘅成長同埋嘅關係一路嘅建立，有偈傾。咁嘅話咧，就會有一個即係我就會好 positive，即係話未來點都好啦，你就有偈傾。即係我同即係我自己嘅經驗啦，亦都係同家長都講咧，就係話，尤其是中學嘅家長，男仔好容易會出現咧，就係話啲仔已經唔會同父母講佢嘢嘅問題㗎，咁你根本冇機會去影響佢啊咁樣。咁所以個底線係要有偈傾。你喺呢樣嘅時候咧，你要對自己有種約束㗎。即係一個例子就係譬如話譬如我仔喺中學，咁中學嘅年代佢而家都好大個啦。中學嘅年代咁佢有識女仔，咁中學拍拖梗係影響學業啦，係嘛？咁你係咪即刻同佢講喂唔好啦咁樣？定抑話你 conversation 就係話咦你啊嗰個你因為佢中意佢啊，哦咁其實佢係點㗎？聽下佢 engage， 即係 instead of 即係落咗閘，反而係你要 engage， 有個開放嘅心嘅時候咧，咁佢戀愛嘅過程嘅起起跌跌，可能同你傾㗎喎，你有機會同阿蘇 Sir， 我諗咧你講得咁 ideal 咧，咁你唔想去拍拖，佢真係中三就拖個女仔翻嚟，係棟喺你嘅門口。咁你點搞咧？即係你點頂得順咧？我想即係嗱，因為你講咗好多咧，溝通啊、聆聽，咁我諗大家都講咗好多，但係我諗咧，始終一樣嘢就係有啲嘢你真係唔想去做啊嘛。譬如你講句啊，譬如有好多家長啦嚇，可能佢唔想去拍拖，或者有啲家長事實上邊係咧，就係話喂，真係唔想個仔走到咁前喎嚇，咁但係嗰個仔又覺得喂，我走到咁前，我係為咗社會公義或者為咗好多嘅原因嚇。regardless， 我哋唔好用一個價值觀去評論佢哋係咪俾人洗腦啊咩點樣，即係我唔好下嗰啲價值觀先。但係事實上邊對於家長就係喂，我唔想你拍拖，我唔想你咁早拍拖，或者我唔想你去行或者你去遊行都可以，但我唔希望你咁前。即係始終你有一啲嘢你係想佢唔做啊嘛。咁點樣去搞咧呢樣嘢？呢個當然大問題啦。我只係如果好快咁樣講，我諗有兩點啦。第一就係話，如果你去到佢拍拖嗰一日，你先至做呢樣嘢，或者對佢要出去，即係話我要做啲好激烈嘅行動，你先至 engage 呢個所謂 conversation 咧，定抑話其實你喺佢小學嘅時候，去到初中嘅時候，其實你已經同佢建立到某啲嘅互信嘅關係咧。
咁呢即係太遲啦。係啦，另一個問題就係其實你喺個成長嘅過程裏邊，你真係要父母要諗嘅，即係所以點解頭先 Andy 話之前 Andy 曾經提過上一集，即係話呢個谷成績咁嚇，有陣時就係話顧此失彼啊！你要諗得長遠少少，你同佢嘅關係你有陣時你為咗對短期目標咧，呢啲更加長遠嘅嘢咧，你係太遲做呢個第一點啦你要自細要有某一種嘅關係啦，係嘛？第二就係話咧，我諗你要有 give and take，咁呢個就即係管理都係㗎啦，係嘛？即係譬如話你管理你嘅機構你一定係望到咧有100樣嘢係唔掂嘅。如果你望到全樣都掂咧，其實你係唔會改善間公司或者嗰個機構，係咪先？反而你見到有要改善嘅地方好嘅，好啦，但係你要問邊啲係關鍵，邊啲係你會放？你俾到嗰個你嘅學生或者你嘅仔女啦，係嘛？你嘅仔女如果我講緊父母啦，有啲嘢你俾佢見到你係會放，但係有啲嘢真係譬如舉例話，有啲嘢咧係翻唔翻轉頭 ，OK？咁於是有 give 有 take， 跟住你話有啲嘢係真係我希望堅守嘅因為呢樣嘢真係好嚴重。但係其他嗰啲嘢我都有好有保留嘅。不過如果你自己覺得去想試下做 ，OK， 都係一個學習嘅過程。咁於是第一你係唔係完全所謂家長式？因為家長就唔係用家長式，係嘛？你有 give and take， 係嘛？咁嘅時候佢會容易接受少少咯。咁呢就短期措施啦，但係長期措施就係你可能要早啲開始已經建立嗰個關係 ，so that 佢會真係聽你講，因為呢個人真係會陪伴我嘅，佢唔係純粹去即係佢真係會聽我講嘅，understand me and then 即係咁樣咯好，咁我問下 Andy 啦，咁 Andy 你又作為一個父親啦咁你又覺得喺一個咁嘅環境裏邊咧你點樣去教你啲細路仔咧？或者啲咩你覺得最重要咧？蘇 Sir 就講咗幾點啦，咁你都自己分享下你自己經驗咯。我諗最奇怪嘅經驗係你都知我幾時拍拖噶啦。係，我唔講啦，唔講啦。我爸爸嗰陣時第一個反應就係帶佢翻嚟見下我，佢冇反對噶，佢就等佢見下，咁好 friendly 噶，真係等佢翻屋企食飯即係佢係想知嗰個係咩人，等佢放心。佢對件事本身佢冇反對嘅，因為可能就係之前一路建立咗嗰個信任，即係佢信我，我又當然有好信我爸爸。咁如果譬如話我自己，咁我仔都仲好細啦。咁譬如話即係我住銅鑼灣啦，仲係咁喺安全嘅情況之下咧，我有帶我仔出現都仲係好細，我會帶佢落去睇嘅。安全情況之下，咁會話俾佢聽，即係嗰啲係 police， 咁有啲哥哥姐姐有第啲諗法，咁佢哋而家咁樣咁，即係你唔需要俾啲 judgment 落去嘅，但係你 expose 個細路仔去一啲咁嘅場景，等佢，因為佢會儲埋嘅喺個腦入邊，咁佢會記得細個我爸爸帶咗佢去睇啲咁嘅嘢嘅。因為始終會頭先講條路係佢自己嘅，咁即係我覺得 exposure 同埋有個俾佢嗰個能力係重要過話俾佢聽件事正定負，因為自己嗰啲事正定負，你都可能會改變嘅嗰個睇法。咁點解要一個你自己都覺得會改變嘅睇法入咗個細路仔個長期記憶度咧？咁或者如果佢唔聽，你仲鬧佢諸如此類，咁呢個係死路一條嚟嘅，即係我自己覺得。咁所以係等佢分辨是非，或者等佢自己去分析嗰個能力係，同埋等佢見嗰啲事係重要嘅。
重要過話俾佢聽呢個答案，即係好似俾個 marking scheme 佢人生嘅 marking scheme 咁，我唔覺得有樣咁嘅嘢咯。即係 open end question 嚟嘅。咁我都想進一步，似乎咧一個咧分辨能力咧喺今次同埋上次咧，其實都講咗好多嘅嚇。咁我都想問，其實好多人都話，喂點解佢冇分辨能力咧？或者點解好似而家啲年青人特別啲分辨能力好弱咁咧？因為好多啦出邊都話，哦，啲細路仔而家好細個啊嚇，佢係被某方面咧嘅資訊啊蒙蔽啊洗腦啊。其實咧，我話俾你聽。呢個字咧好特別嘅，因為無論你咩顏色咧，都話嗰個人俾對方嗰個顏色洗腦嘅嚇。咁即係無可否認咧，係好緊要。咁點即係似乎呢一樣嘢，特別喺一個分裂嘅時代裏邊，佢能夠有一個 discernment 係好緊要啦。咁我都想問下兩位咧，佢點樣培養佢呢一樣嘢咧？即係我諗作為一個成個一個總結嘅時候，我覺得似乎呢個係一個關鍵詞嘅時候，點樣去培養年青人有呢個 discernment 咧？因為我覺得而家根本唔係個 conversation， 唔係個 dialogue， 佢哋係要 win 個 argument。咁所以冇得咪你有你講，我講，跟住咪各有各講，根本唔係喺度傾咯，係各有各講。咁所以唔會有咩 progress 嘅，即係咁嘅心態去傾，咁你其實唔係傾咯。OK， 阿蘇 Sir 咧，我諗頭先阿 Andy 講關於嗰個俾佢有多啲嘅 exposure， 即係見多啲不同嘅情況嚇，多角度多不同人嘅經歷。我諗呢一點咧係會擴闊每一個人嘅眼光。當你見多啲嘅時候咧，你唔會咁容易極端化咗啊。不過咧當然啦，即係點樣去俾佢見啲咩嘢，或者佢咩年紀俾佢見啲咩嘢咧，係要有一啲嘅斟酌嚇，因為即係始終咧喺成長嘅階段咧，就可能佢嘅接收嘅能力咧係會細個嘅時候會少啲，大個嘅時候會慢慢會多啲。咁呢個咧係我哋要小心。不過咧見識多啲係呢個係重要。另外一點咧，我諗好重要嘅，亦都係好即係華人或者好耶穌會嘅就係咧好重視嗰一個我哋叫做嗰個reflection 一種反省或者反思嘅能力。嗱，呢個字咧係好容易被誤解嘅。反省或者反思喺耶穌會即係好重視呢個，其實就係話我哋嗰個我哋嘅會祖Saint Ignatius 佢嘅皈依咧，其實係呢一個係一個好重要嘅 element 嗱，好容易被誤解咧，就有啲人以為有反省或者反思就係檢討下自己嘅對錯啦。或者係純粹從一個意識上理性嘅推理去再睇翻件事啦，咁樣係。第一就唔係檢討是非，而理性嘅推理咧係有嘅，但係咧係唔係佔全部嚇，甚至係少部分，而係咧你俾呢啲經驗咧有個空間去沉澱。你俾個空間去沉澱嘅時候，你再咀嚼翻呢啲咁嘅經驗。然之後就去即係睇翻個中嘅不同可能嘅關係。嗱，即係呢個就係一種耶穌會嘅比較更加寬闊少少嘅一種對於反省嘅一種嘅意思嚇。咁呢個要有空間嘅。而如果有咁嘅習慣嘅話咧，其實佢對每一件事情咧唔會好簡單化去睇嘅。佢會自然會養成一個習慣，就係話：咦，要所謂 discern， 頭先我哋講嘅 discern， 其實就係一種沉澱嘅過程，最後嘅一個結果嚟。呢一個唔好即係我哋好容易覺得，反思我哋個個都識㗎啦，咁坐低咪反省下，諗，即係尤其是一個理性嘅，或者係我哋譬如喺 business 方面喺工作上邊，我哋會做檢討啊，咁樣就好簡單話下次再做應該點做好啲咁樣呢啲唔係咁簡單嚇，而係俾嗰啲甚至潛意識嘅嘢都出埋嚟，去俾自己嘅感受嚇。當然都有理智嘅一部分嚇。咁樣有個空間嘅話咧，佢會有個深度一啲嘅體會。有深度啲嘅體會嘅時候咧，係會對於不同角度、不同人嘅經歷
佢嘅睇法咧係會了解多好多。而咧，當了解多啲嘅時候咧，你會發覺，咦，其實好多同我哋唔同意見嘅人咧，亦都有好多好 common 嘅人性嘅地方，都有好多大家美善嘅地方啊！即係我會覺得係反省反思，對經驗無論好定唔好嘅經驗，抱有一個嘅尊重啊，甚至會將佢變成係即係天主俾我哋嘅禮物，拆開佢，但係有個空間去體會佢。好嗱，今日咧時間又即係好快過咧，就已經又到咗即係整個即係尾聲啦咁。咁嗱，好簡單啦，不如我俾1分鐘時間，即係你覺得1、2個字俾一啲嘅父母又好，或者俾一啲嘅教師啊，或者而家需要你都要教細路仔嘅人啊咁樣，你會覺得有1、2個字你覺得好有用嘅，你最緊要咩聽完成集都唔記得，淨係記得嗰2個字嘅，咁你會用乜嘢嚟到總結咧？邊位先想接受呢個挑戰啊？Open-minded 即係開放嘅心係嘛？即係開放接受即係唔同嘅事物咁嚇，即係有個 OK 咁啊！呢個 open-minded 就係有既定答案，好多嘢都冇既定答案。即係等於以前做試卷嘅時候，唔好成日就係嗰啲 marking scheme 啊，照住個 marking scheme 咁就真係唔係好掂啊！嗰陣時嘅遊戲係咁玩咧，我諗我哋要遵循遊戲嘅玩法。對，我哋都係咁樣長大嘅。遊戲玩完就嗰個係一個 skill 嚟嘅啫，唔係人生目標嚟嘅。好，或者我分享一句咧，就係即係有1、2年咧，呢個派成績表玩嘅時候，我就請同事設計咗一個 poster， 上面有一句説話嘅。咁喺我喺網上揾到，我覺得係好好嘅。嗰個説話就係話咧 ，sometimes you win，sometimes you learn。即係話從學習、從成長角度嚟講咧，係冇輸嘅。如果你得到個結局嗰個表現係好嘅話，拍掌啦。得到個表現唔好嘅時候咧，呢個係一個成長嘅機會。如果咁樣嘅話咧，我想帶出嘅就係話咧，我哋永遠要抱有一個希望，永遠都係即係只要你處理每一個嘅經歷係處理得當嘅話咧，每一個經歷都係一個禮物，都係一個咧係可以俾到你嘅仔女係更加好嘅未來嘅一個機會。就睇你點樣去睇佢，同埋睇佢點樣處理呢件事啊。所以蘇 Sir 頭先你講 self-reflection 呢樣嘢就好重要咯。你冇 self-reflection， 你經歷咩都好，你都唔會 learn 到嘅。冇錯，即係你唔會變咗一個 gift 嘅，你永遠覺得嗰個係一個負數嚟嘅。咁個負數不斷增大，可以好得人驚。所以嗰個華英嗰個自由咧，其實我話用個空間嗰個字更加好咧，就係個空間係我哋要俾學生有空間，但係我都希望學生啦學習到自己裏面有個空間，個空間係俾自己裏面有 grow 啊。好，咁啊，今日咧時間真係夠晒啦，咁啊多謝阿蘇 Sir 啦，多謝阿 Andy 咧過去即係2禮拜啦嚇，都不斷同我哋講咗唔同佢自己嘅經驗啦，分享咗好多佢自己嘅見解咁樣樣，咁都係講多嗰句啦，同上個禮拜一樣嘅，就係話其實呢啲都係我哋個人意見啦，咁就都係我哋即係啲真誠嘅分享咁樣樣。咁今個禮拜過去咧，我哋都係講咗好多關於呢個香港嘅問題啦嚇。咁下一集咧，我哋繼續都會延續即係呢個青年嘅未來啊咁樣樣。不過咧，我哋就請咗另外一位我自己對於我自己嘅成長嚟講咧，除咗蘇 Sir 之外咧，都係另外一位之後我喺加拿大認識嘅一位朋友啦。咁就係佢係即係前突破嘅總幹事啦，就係梁永泰博士啦。咁佢上嚟之後都會講下，佢咧就唔係淨係講香港嘅年青人啊，佢就會講下即係華裔嘅年青人喺一個世界嘅扮演啲一個咩角色咧咁樣。因為其實華裔嘅年青人唔係淨係香港年青人噶嘛，有好多去咗外地出生嘅，可能喺美國嘅、喺加拿大嘅、澳洲好多唔同地方，其實佢哋都有一個可能係華裔嘅背景嚇。咁其實喺一個即係世界嘅舞台裏邊，其實佢哋可以扮演啲咩角色咧？咁我哋都嘗試從一個咧由香港跳出去一個更加闊嘅領域咧，去睇下香港人嘅成長嘅。咁今次就再一次多謝阿蘇 Sir 啦，多謝 Andy。咁遲啲有機會咧，有唔同嘅議題咧，我都會請兩位咧繼續上嚟咧，同我哋再傾偈嘅。咁今日咧就講到呢度啦。
再見，拜拜。